我哋30個星期前咧就問過大家有咩問題問 Nick 媽拍呢個第2集。咁第一個問題就係你而家仲喺 San Francisco 就唔係啦，因為你係30個星期前問嘅。咁第二條就係有冇一啲保持身材嘅特別方法？有咩？飲茶啦，食菜啦行啦，游水，媽咪每日行6000步，唔係1萬步咩？冇啊冇1萬步，6000步夠啦。係啦，Nick 媽一日大概行6000步嘅。係啦，間唔中游下水啦。嗯哼。其實都想練下瑜伽嘅，我覺得練瑜伽真係會好嘅喎。係喎，跟住 Nick 媽可唔可以出多啲煮餸教煮嘢呢個咩？教煮餸出多啲。我唔介意嘅，不過你溝唔得閒啫。其實我好識煮餸嘅，睇唔出咧。但係我覺得而家可能夏天喺個廚房，驚你會不過太熱，好熱夏係咪啊？天真係好熱。會猛咯，會猛冬天仔咯好啲啦，冬天或者你 call Christmas 翻嚟嘅時候咧，冬天嘅時候嗰個時候再拍，係咯，你哋可以有咩想學嘅，Nick 媽已識嘅就拍俾佢哋睇啦，係咪？ OK。唔識我哋作一個出嚟。By the way, support you guys。心心，你又哎呀，唔識擺，突然間，哎呀，好耐冇拍片啦，唔識擺。心係咁都係心心。係啦。係啦哎呀。Nicole 去美國嗰時，你有冇唔習慣生活模式有冇唔同 ？Thank you。一定有嘅，第一啦，屋企靜咗好多啦。第二咧就有時傻傻地，好似聽到即係屋企有其他人咁啊！即係可能我習慣就算瞓咗覺咧，如果你 call 未翻咧，我有少少聲我都會醒嘅，即係睇佢有冇翻啊嘛。咁所以有時會有啲啲咁多呢啲咁嘅幻覺。哇！因為我屋企有狗嘅其實。咁你有冇驚啊？你話嘅好幾咯。係唔需要照顧你 call，咁所以就係好似得閒咗好多咯。係啊，同埋食嗰方面咧就會比較隨意啲咯，因為有小朋友喺度，你梗係一日3餐啦，同埋食得正經啲啦。佢咁唔喺度，我就食得有少少唔正經啦。主要都係屋企靜咗啦，少咗個人啊嘛。我哋又唔係 big family，少咗一個就好明顯㗎啦。見 Nick 媽睇嘢睇得咁樂觀，咁遇到壓力嘅時候，你同 Nicole 係點樣及？可唔可以幫我？你同最高呢個同 Nicole 係點樣反應同解決？ Thanks 心4個心。唔開心啊！我啲反應方法唔係好正確嘅喎，我一係就會去買嘢啦，一係我就會食嘢咯。其實我 handle 壓力幾好㗎，我係 OK 㗎。你知啦，做得叻媽梗係知心啦。知心。咁後生嗰時都會好猛整仔。火爆㗎，同埋咧即係好容易俾面色人睇咯。咁而家就好啲啦，即係遇到可能最初就唔出聲啦，唔出聲，跟住而家慢慢自己喺內心入邊揾一啲令到自己可以舒緩嘅嘢咯。冇乜嘢咁重要嘅啫，其實你諗真下，黑埋眼原來乜都唔係嘅，主要係選擇開心嘅生活模式咯，所以你就可以比較容易擺低啲唔開心嘅嘢。同埋呢個咩啊？心想事成，所以成日都要諗得正面啲啦，個人。正面啲，係我成日同你講啊心想事成㗎。你諗住嗰樣嘢衰，嗰樣就真係衰；你諗住嗰樣嘢得，就一定得。係啦，同埋有時候啲嘢啱啱發生，你會覺得吓點算啊咁差嘅，但係之後睇翻未必真係差，可能其實望翻轉頭咯，反而係 nothing，乜都唔係係啦。呢度有一題就係問我用咩軟件嚟 edit 啲相同埋 video 嘅，咁我可以分開第二個 video 先答啦。因為 Nick 媽擔唔擔心 Nicole 去美國？美國好多恐怖係咪襲擊啊？呢個係恐怖襲擊。其實冇得擔心㗎喎，其實搭飛機夠出事啦，揸車夠撞車啦。咁撞咗幾次喺美國？都係嗰樣嘢咯，命中有啲嘢你要發生，佢一定發生，你阻止唔到。第二就話，當然就話，無論去邊度嘅時候咧，記住我哋中國有一句好好説話咯，君子不立危牆之下咯。咁你明知有危險，明知嗰度有山洪爆發，冇理由你走埋去㗎嘛，係嘛？咁所以如果知道嗰區比較危險嘅，盡量啦，冇乜必要就唔好去啦嚇。你識得保護自己啦嘛，任何時候。跟住呢個我記得。Nick 媽最近一次對你真係發脾氣係幾時？因為咩事？就係喺意大利旅行嘅時候咯。
咁因為我覺得佢好多嘢咧，佢唔去問人哋，你知人生路不熟咧，係你攞住個 GPS 你可以揾到，你可以靠自己去網去揾到，但係就會嘥咗好多時間啦。咁嗰日我哋喺米蘭，因為我哋已經 travel 咗差唔多2個禮拜啦，我已經好攰，咁我哋要去某一些地方啦。咁佢就唔問人，係咁自己走，係咁自己走。我跟住佢係咁行，我就問佢：阿女點解你唔問人咧？咁又有少少唔好彩啦，佢問咗個人嘅，教錯咗我哋啦，咁唯有去錯咗地方喎。跟住係咁依上落咗，落咗樓下又上翻去6樓嗰種啦。總之跟住我就唔開心咯。咁我就話咗佢咯，即係俾面色佢睇。跟住我就送咗支香水仔俾佢，送咗支夜來香俾佢。其實我個人咧鬧完就冇事嘅，但係佢就因為我太攰啦，佢就以為我黑面咯，所以咧其實我哋喺個 shopping mall 好多嘢買去，唔係好多嘢睇，佢唔夠膽睇又唔夠膽買咯，淨係買咗支香水俾佢啫。跟住就係啊，走咗了。係啊，因為其實嗰日黃昏我哋就要去機場搭飛機翻香港。Nick 媽呢個嚴啊嘛係咪啊？Nick 媽對你嚴嗎？某一啲會嚴咯，某啲嘢鬆咯，其實就唔可以講話完全係好寬鬆咁教佢。其實有啲嘢我係練得好實嘅。你覺得自己練得最實嘅嗰一樣或者頭3樣係咩？最實嘅第一，我覺得佢生活嗰方面咧，要盡量係保持一個好嘅生活習慣咯，因為呢樣嘢好緊要嘅。我自己 family 咧都有人咧係有病，咁所以我覺得就話健康真係最重要嘅，冇咗健康就乜都冇用。所以喺生活習慣嗰度，其實我對要求高嘅。咁樣力高到而家其實都即係 compare 翻香港人生活習慣嚟講，佢係早起身嗰個。我早起身同埋都早瞓。係啦。同埋我仲要你話，唔係你 call 先天性心臟病。孝順咯，我覺得佢一定要孝順咯。我好孝順㗎。孝順屋企嘅老人家咯。當即係有啲人留啲好衰嘅留言俾我嗰時候啦，你會點樣幫助我？即係可能 overcome 佢哋咧？嗱，第一我會同佢講，你唔可以令到全世界喜歡你。你擺咗呢啲片上一啲公眾網絡，咁你又預咗有人喜歡你，有人唔喜歡你。咁咧，我成日答覆佢啦，食得鹹魚抵得渴啦，你要接受呢樣嘢。第二，如果佢真係仲係覺得好唔開心嘅時候，我咪同佢講咯，你咪當冇睇過呢啲嘢咯，你咪當佢哋係因為唔開心，所以喺呢啲地方發泄一啲唔開心嘅情緒咯，或者係蓄意咁去講一啲令到人哋唔舒服嘅説話咯，咁咪可以比較容易原諒佢哋講一啲咁嘅説話咯。有幾個都係問我嘅，都唔係問 Nick 媽嘅。咁好，咁呢一集嘅 Ask Nick 媽就完啦。咁如果你哋仲有咩問題想問 Nick 媽嘅咧，你可以留言喺下邊啦。咁係咯，如果你仲有問題，我就盡量返美國之前回答，同唔係我回答啦，Nick 媽就可以回答咗佢哋先啦。咁係咯，可以 follow Nick 媽嘅 Instagram 係 also Nick 媽啦。咁嗰啲最後幾句同佢哋講咗 for 呢一段片。冇啊，都係希望大家開開心心咯。係啊，乜嘢嘢眨下眼就講你㗎啦。因為我都知道好多 follow 啊，Nicole 都係好年輕嘅人，因為都知道你哋話比較容易遇到啲問題解決唔到咧，就會好唔開心。不過我同你講咯，乜嘢都可以講嘅，乜都會過去。係啦。因為 good news nothing lasts forever，bad news nothing will last forever 嘅。因為我哋去揾嫲嫲食飯，陪嫲嫲玩啊！我哋唔同你哋玩。好啦，俾心汁係咪啊？俾個心汁，Nick 媽叫你俾個心汁。如果你哋仲有咩其他片，即係除咗 Ask Nick 媽同埋煮餸片想睇 Nick 媽拍嘅咧，都可以留言喺下邊，我就盡量賄賂 Nick 媽去拍。好啦，啲嘢，拜拜，希望。拜拜，走啦我哋，走啦。飲茶你唔走好啦。